上一球，係啦，揾人去遮第一個先，可以揾遮第一個，係啦。佢會突然間加速向前跑㗎，係啦，同佢跑啊！拍走佢都冇問題。兩隻，撈實。另外嗰邊喺度睇戲啊 ！Cole 個波落咗地，你就要瞓落去㗎啦。你唔可以慢慢對方兩個人都瞓咗落去，你仲企喺外面睇戲。野林咩射波？攞唔到，自己鏟，破晒㗎你！係啦，翻後守好一球先。下突然間，包嘅，葉希林你要出㗎，再嚟，收翻去，交前，哇！冇問題，唔緊要，跑到，上到 ，good ball， 好嘢 ，Cole 接得好嘅呢球。唔緊要，太開心啦，係啦，攻晒突然間係咪？真係冇人。因為你第一下交唔到咯，佢以為你冇，佢放棄咗啦。OK， 啱啱見到之後交第二下啦。喂，咁要交得好好，俾人截咗嘅嚇，交得好好，俾人截咗波嘅。好上。係啦，你搶翻係啦，係搶翻就交得好 OK， 係可以搶得，係你係有能力搶得翻。問題就係我冇理由個個人都去搶㗎，你個個人都去搶就冇人幫你翻。佢哋唔係，佢哋贏到你嘅，我講佢哋贏到一定靠反應，你唔可以俾人淘汰。1、2、3，喺裏邊。喂 ，good ball， 冇問題，再嚟啊！慢一步，走落下低。再掃嘢下，下邊係，再嚟，唔好推，係啦。只係啦，波，右邊人波，射得，你接到個波隻眼要望前㗎。唔知係計。係啊，下佢，係追一，係啊，翻後追。再嚟追！高個咪話過俾你聽咯，都係佢哋彈跳嚟係去到一力多樽嘅。OK。喂，爭呢，志玲，爭呢下，呢個感應啊嘛。跑翻後，係啊，好轉身再跑翻後。再跑翻上，兜底，見得唔夠，兜另一邊。
其實呢班好容易過，佢真係手球真係，因為佢哋啲手球，佢哋手球啲手唔會垂低嘅。你企起身啦，袁希流，坐咗咁耐都唔得，隻腳好遠。好，喂，第一樣嘢9分你滿足，係啦，你目標係幾多？30，咁30嘅話，咁唔該，你嗰個防守係咪好多球回傳？呢個意識，你喺個腦度唔刻咗落去自己度咧，你永遠都會追落去，跟住手就係啊，好多球回傳嘅。如果係咁樣，通常咁樣嘅，去咗咁你追啦，呢個人就要追呢個人，一定係咁樣，咁樣一成。呢個人，第二個人意識，你哋兩個人要配合嘅意識。第二就係下低個人唔好淨係騎接佢，要幫手上。1、2、3 ，MVP。佢就係幫你上幫。啊！你搶佢兩個中間又唔好嘅。余教練。Nice， 射得靚 ，OK 㗎，OK 㗎，手腕再落拍。係啦，落埋碗就靚啦。頭嗰兩隻醒目，追落去，轉身追落去，轉身追落去。籃板攞佢，掉前，破。喂 ，Esther 隻眼接波望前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喂，好，就內手啊！自己打。唔應該做呢個拍。Esther 睇咗位先拍啊嘛，唔係冇咁。喂，走前反跑啊佢。係，走啊！又得。咁繼續波。喂，到嚟啊！換啦！好快快嚟！你都唔諗Go！ 阿志你唔好跑咁快，跑上去，跑翻去，跑翻。走啊！直上，自己去啊！2對1，有知力。哎呀！哇！唔要啊！阿志啲波講到唔應該要咁嘅。你壓住攞冇，喂，你冇手落去打。唔知喎，係咪俾紙啊？問下，喂呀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都係同你講，唔緊要啦，冇人知道係邊個。知道咯。有籃對喎。再搶！再嚟，送走下邊。哇！係咪先？我哋波啊！阿伯向前走，跟住反跑。唔好走啫，志玲，走開佢。要攬。過頭。哇！幫手。輕咯，係嗰個，做到，大人啦，射啦。哇！過嚟拋，晒去，
入去，彈。點解你走？自己腳啊嘛，有你啦，係。你係撞。看唔到我邊咁而家由你要出㗎。點解你俾佢走啊？你集咗佢咪走唔入咯？啱唔啱啊？你哋真係好中意追人。時間唔該。唔好走上。翻返去啊！你翻返去啊！我明我講咩嘛？點爆晒？喂喂，黐埋！啱啊！梁靜頂少身啊！行開，行到中間多啲。過晒！係啊！後冚！攞飛！嗰個梁志玲兩個意識都係有搶籃板㗎啦，嗰個嚟嘅，再嚟。點解有冇？自己去，波！繼續斬籃！打晒！